呢位小朋友啊。咩事啊？我想問下咧，附近嘅庇護工場點去咧？庇護工場係咩地方嚟㗎？哦，庇護工場其實係嗰啲殘疾人士返工嘅地方嚟嘅。我想去嗰度做義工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啊。哦，咁好啊，唔該晒你啊。我哋呢區有庇護工場嘅咩？我都唔知添。喂，夠鐘添。今次班際比賽嘅主題係在你身邊，咁表演嘅內容咧都係要圍繞大家身邊發生嘅事嘅。咁你想表演啲咩節目啊？老師，我想唱歌啊。仲有冇其他意見？老師，我想做話劇啊。咦，話劇有咩好喎？老師。孫志文，你咁就唔啱啦！你要學識尊重下人哋嘅意見，唔好以為自己嘅想法一定啱晒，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小麗點解要提議話劇嘅？因為我覺得好睇啲啦。不如我哋將話劇同埋唱歌合埋一齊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就表演話劇，裏邊就加埋唱歌，跟住我哋就諗下題目啦。老師，我今日返學嗰陣，有人走嚟問我庇護工場點去喎，但我又唔知道點去，所以冇答到佢咯。其實我覺得我哋都唔係幾認識我哋嘅社區，所以今次嘅話劇，我提議應該要介紹下我哋嘅社區設施。咁大家贊唔贊成咧？好啦，咁咪就咁決定啦。浩明，既然呢個構思係由你提出嘅，咁不如就由你寫劇本同埋資料搜集啦。好啊。有冇人肯幫浩明一齊做咧？我做啊。好啦，咁就由你哋去負責啦。我哋放學一齊傾啊。我哋就應該就去我同阿文咧就係去公園、游泳池同商場嗰邊嘅。消防局咧？消防嗰個工場嘅小學。你哋打算點做啊？老師。我哋諗住分工去唔同嘅地方搜集唔同嘅資料。咁我同阿文就會去公園啦、游泳池同埋商場嗰邊。咁阿小麗同埋小玲咧就會去巴士站同埋社區中心嗰度。你哋分工分得好好啊！咁你自己安排時間啦喎。我同阿文入商場拍低啲嘢咯喎。咁你哋兩個就喺巴士站嗰邊記得影相喎。聽日我哋就喺圖書館度揾下寫劇本嘅資料啦。好啊，拜拜。哇！原來呢個商場有咁多鋪頭嘅喎。咁就買乜食乜都得啦。咪掛住食啦！嗰邊就係街市，我媽咪喺超級市場度買完嘢，就喺街市度買餸噶啦。阿文啊，呢間係第幾間中學啊？已經係第3間嘅啦。我哋之前仲拍過3間幼稚園同埋4間小學噶啦。好在我哋呢區有多學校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就要搭好耐車先返到學啊。咦，呢度係社區中心啦喎，我哋影翻張相先啦。好啊。我哋入去睇咯。好啊。原來青少年中心咁好玩嘅喎，我哋第時放咗學咧，不如多啲嚟玩啦。好啊。青少年中心嘅另外一面就係老人中心，裏面安排咗好多活動俾啲公公婆婆參加㗎，佢哋可以喺度打康樂棋，一齊唱卡拉 OK， 同埋做運動添。讀書㗎，咁我爹哋媽咪先可以出去出面做嘢咋。阿文，我哋到咗運動場啦，學校嘅校運會年年都喺呢度舉行㗎。
仲記唔記得上次接力比賽我哋贏得幾辛苦啊？梗係記得啦。點啊？又想比賽啊？夠唔夠膽先？梗係夠膽啊！嚟啊！1、2、3。阿文啊，你有冇去嗰個泳池度游水啊？有啊，爹哋媽咪有時都帶我去嗰度游水噶。喺夏天嗰陣時咧，有好多人喺嗰度游水噶。係啊。泳池附近就係室內運動場啦，裏面有壁球室、籃球場、健身室，咁就想做乜運動都得啦。阿玲啊，原來我哋嘅社區裏面有好多紅綠燈、斑馬線同埋行人輔助線，係用嚟幫助啲行人過馬路噶。我諗我哋嘅話劇都要介紹下呢度嘅設施，提醒下啲同學點樣安全咁樣過馬路先至得。阿玲啊，我哋嘅社區真係能夠照顧唔同需要嘅人啊，嗬？係啊，就好似殘疾人士咁啊。喺社區裏面有好多照顧殘疾人士嘅設施，好似係庇護工場，俾啲殘疾人士喺度工作，仲有特殊學校就照顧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。呢啲扶手欄杆同埋斜坡就係專為殘疾人士而設，係方便佢哋出入噶。呢個公園好大好靚噶，朝頭早有好多公公婆婆喺度耍太極噶。試過有一年中秋節啊，我同屋企人喺度賞月啊。好攰啊，坐陣先。哇，點解呢度咁污糟噶？仲有喎，啲花同埋樹枝俾人整到斷晒，啲人又喺度玩蠟，嗰地一笪笪，真係冇公德心啊！唉，咁靚嘅地方俾人破壞晒咯。阿文啊，而家時間都唔早噶啦，不如我哋翻屋企先，聽日喺圖書館度見咯。好啊。依家寶貝妹，你哋嚟咗啊？表姐。係啊，文文話好掛住你喎，所以咪趁住假期嚟探下你哋咯。既然係咁，不如住多2晚先至走咯。爸爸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打攪晒你哋，唔好意思嘅。哎呀，大家都自己人，做乜咁客氣啫你？文文啊，我聽日咧約咗啲同學去圖書館啦，一齊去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我諗大家都肚餓啦。阿媽咪啊，不如我哋今晚唔煮飯，出去商場酒樓食咯。好啊好啊。一陣揾咩資料好咧？都係帶佢去社區嗰啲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等。唔緊要啦，你都冇遲到。咦？呢位邊個嚟㗎？呢個我表妹文文啊，我今次帶埋佢嚟幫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不如我哋入去咯。好啊。可能啱用喎。咦？點解本書甩咗嘅？仲有幾頁俾人畫到花晒添。琴日喺公園又係咁，啲人真係冇公德心啊！我睇到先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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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齊睇啊咁。睇呢版啊！睇呢版啦，呢版好睇啊！唔好睇呢度啦，又唔呢度好睇啲啊！你睇咗先，你睇咗先，呢度好睇啲啊！你睇呢度。表姐啊，佢哋好嘈啊！係咯，咁嘈點睇書喎？睇呢度啊！試多啲。你哋唔好咁嘈啦，咁樣會影響到人哋㗎。係啦，我哋去第二度啦。唉，啲人都唔識為人着想嘅。阿麗啊，點解你哋唔開心嘅？
一路行一路講啦。咪就係咁咯，你話啲人幾冇公德心喎。係啦，啲人都唔識愛護公物嘅，咁落去啊，個社區都唔知會變成點啊！我哋應該要好好愛護自己住緊嘅地方先得噶嘛。我諗緊啦，喺我哋嘅話劇度應該要提醒下啲同學點樣愛護自己嘅社區啊。文文啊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哋去商場度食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阿明阿文，你哋去唔去啊？唔去咯。我哋約咗人踢波啊！咁樣同阿玲去咯喎。好啊，拜拜。佢做咩得唔得意啊？得意啊！啲商場好多嘢睇嘅好。你過嚟睇啲嘢係咪？要我睇佢睇？你睇佢咁靚唔靚？好靚啊！你嗰條裙啱唔啱面着啊？我啱嘅。文文啊，你過嚟睇下靚唔靚？文文唔見咗咁點啊？我啱啱仲見佢喺度㗎，點解而家唔見咗佢嘅？阿玲咁點算啊？我哋周圍揾下啦。出咗商場咧，我哋出去睇下喎。好啊。警察先生，我唔見咗我表妹啊！小朋友唔好咁緊張先，你慢慢同我講翻，你個表妹大約係幾時唔見，同埋喺邊度唔見㗎？頭先我哋喺商場睇下嘢嗰陣時，居然後唔見咗佢㗎。唔見佢嗰陣時啊，着緊啲咩衫啊？佢有咩特徵嘅？我表妹大概6、7歲到啦，頭先唔見咗佢嗰陣時，佢係着住件粉橙色嘅裙。嗱，或者咁啊，我同你去嗰邊個商場嗰邊再揾一揾，睇下見唔見你表妹，好冇？好啊。2418 Longover。呢個先生咩事㗎？你兩位？我就頭先啱啱經過呢度，見到呢位妹妹咧就跌親，仲整傷咗添，咪埋去過嚟睇下佢咩事咯。咁啱你哋又嚟啦。小朋友唔好喊住先嚇，頭先喺上面跌落嚟嘅係咪啊？咁我見你隻腳流緊血啦。呢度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呢度咧？咁呢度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而家你隻腳喐唔喐到啊？喐唔到啊？嗱，咁你就唔好再喊住先嚇，我一陣間就叫呢個救傷車送你醫院睇醫生，好冇？就係咁樣，我表妹就送咗入急症室啦。咁佢有冇事啊？冇咩事，淨係擦傷咗少少啫。不過講翻上嚟啊，如果唔係我哋社區咁多設施，你表妹都唔會咁容易得到照顧啦。我都係咁諗。